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我係十里銀灘宏大地產 Candy 啊。咁我哋而家係嘅位置咧，係屬於碧桂園十里銀灘嘅3期海逸灣。咁海逸灣嘅話咧，佢有分北區同埋南區嘅。咁我哋而家係位置喺南區呢個位置啦。咁南區嘅話，一共係有3座嘅，7、8、9，分別都係有3梯8伙嘅。咁呢個海逸灣呢個小區嘅話，其實俾到我嘅感覺係比較舒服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住喺呢個小區嘅。我住喺8座呢度嘅，咁呢個小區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屬於係比較安靜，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嘅一個小區嚟嘅。咁我哋後面啦，後面係一個銀庫市場嚟嘅，行路過去嘅話，5分鐘左右可以去嗰度買海鮮啦，買嗰啲農家菜啦，或者水果都可以嘅。咁呢邊嘅話咧係海鮮街嚟嘅，比較出名嘅海鮮街。生意好好㗎，好爆棚嘅生意。咁在前面嘅話係屬於成個3期咧最中心、最繁華嘅地段，有商業街啦，有萬田超市、海鮮綜合市場、體育館、巴士站，嗰邊係最熱鬧、最方便嘅。咁我哋海逸灣呢個小區嘅話咧，喺銀庫市場同埋海鮮綜合市場屬於喺中間嘅位置，所以呢個係又安靜啦。去買嘢、食嘢、行路幾分鐘都可以滿足到你嘅生活所需嘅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套咧係我哋喺8座呢套單位嘅一套2房嘅筍盤，67方嘅2房嘅筍盤，有海景㗎，海景好靚㗎。我哋上去睇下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套單位嘅入邊啦，呢個廳係好闊嘅，67方嘅2房。呢個位係餐台位嚟嘅，放餐台食飯嘅。咁我呢個位置咧係放梳化嘅，對面咧係放電視嘅。2房呢個廳嚟講已經係比較闊噶啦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都係好大嘅喎，你睇光線好好噶，好舒服有風。東南方位，28樓，望海景，望遊艇會，樓下就係沙灘。可以釣魚，可以跑步，所以呢個樓層都好靚㗎。28樓屬於高樓層嚟嘅。我哋睇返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咧都係比較大嘅，2房嚟講係算大㗎啦。呢個位置係放雪櫃嘅，放冰箱嘅。呢個抽油煙機係包埋嘅。咁呢個位置係放煮食爐嘅。呢度係洗菜嘅。放電飯煲嘅，咁呢個多咗個生活露台，即係呢套單位2房嘅話，佢連埋一個生活露台。呢個生活露台係送嘅，佢唔計面積嘅。呢個位置係放洗衣機，呢度可以放啲雜物之類嘅。咁我哋睇翻個房啦，呢個房嘅話咧，其實都算大咯，係啦，都算大咯。放一個米半嘅床，呢度放一個床頭櫃，拉埋個窗簾。呢個空調位，呢間屋都好新淨㗎，呢間房。呢個主人房咧都仲更加大。呢個位置嘅話係床頭櫃嚟嘅，床頭位嚟嘅。呢個係有海景嘅，即係放喺張床度可以望到個海景，好舒服，好靚㗎，光線又好好，隱私又比較好啲。呢個位係放衣櫃嘅，呢個位置係放衣櫃嘅。我睇返個廁所。呢個廁所嘅話咧，其實都比較大咯，係啦，都唔會好細嘅，全部都有埋噶啦，馬桶啊、洗手盆啊，同埋呢個花灑全部都有埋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係67方嘅2房，全新吉屋嚟嘅，未住過人嘅，保養得比較新淨，嗰啲冇甩皮嘅情況，天花都做埋俾你噶啦。而家嘅話只需要31萬就可以買到手嘅，係啦。而且咧有海景嘅，光線又比較好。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好平，又有海景，位置又好，屬於3期位置，行路幾分鐘可以去到市場啦、巴士站啦、超市啦、美食街啦，全部都有齊晒，好方便㗎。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哋呢條片。如果想出嚟睇樓嘅，可以微信我哋可以專車接你過嚟睇樓嘅。咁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